好，大家好嚇，我係 Ringo Chan，係 Hong Kong U Space 嘅課程主任。咁今日多謝大家咧，喺呢個午膳時間抽時段，咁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哋新嘅課程 Postgraduate Diploma in ESG and Sustainable Finance，咁係由 Hong Kong U Space 頒發嘅。咁啊，講到 ESG 咧，我諗第一樣嘢就大家都會諗起咧，就係嗰個全球溫度嘅問題啦。咁即係若干年前嘅巴黎協議咧，就希望限制溫度咧係喺1.5度啦。不過我哋都知道咧，呢個咧似乎就未必可以實現到啦。而聯合國亦都係警告咧，其實溫度咧係向住3度以上去進發。咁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咧，嗱，譬如呢個溫度咧，我哋亦都可以睇到過去嗰40年咧，其實全球嗰個溫度咧係一個上升嘅趨勢。咁我相信咧呢個咧，我哋都唔需大家亦都好容易體驗到，特別是喺歐洲啦，有好多我一啲叫熱浪啦。咁呢啲熱浪咧就係透過呢一個咧喺嗰個溫室效應之下咧，傳到去，譬如話好似係歐洲啦呢啲地方啦。甚至乎英國啦，可以見到有啲氣温咧高達去40度。咁另外，就算亞洲都一樣嘅。咁而家夏天都嚟緊啦，咁呢個亦都大家好常見嘅就係，就算喺香港呢個温度都係非常之高啦。咁甚至乎喺亞洲嚟講咧，酷熱天氣咧致命個案咧，大家可以見到咧，亦都係有一個好大嘅升幅嘅。喺唔同亞洲嘅地區，菲律賓啊、印尼啊、尼泊爾啊等等。咁隨住溫度嘅上升咧，我哋亦都見到咧，就係話嗰個海平線咧，亦都係大家會見到咧，過去嗰30年咧，其實都係上升緊嘅。咁啊，隨住呢個海平線嘅上升咧，我哋亦都可以睇到咧，個情況就係話會引致到咧嗰個喺嗰個氣候變化之下咧，有好多一啲我哋譬如係話係一啲超級嘅暴雨啦。如果大家有印象記得咧，喺大概3年前嘅香港咧，當時嚟講咧9月。亦都係有一個非常之大嘅黑雨啦，咁令到香港港九新界都係有一個極端嘅情況嚇，咁而當時嘅保險嘅賠償額度咧係多達去19億港元嘅。咁呢度咧，我哋做咗一個少少嘅 simulation，就係話喺一個測試之下咧，如果假設全球嘅溫度係去到一個非常之極端嘅情況係4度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咧喺香港咧，我哋大學做咗個 simulation，就係喺中環近住中銀大廈附近咧，大家可以見到咧，左手邊就係現時啦，咁右手邊咧就可以咧見到咧有一個好嚴重嘅水浸啦嚇，因為當大家理解，當個隨住溫度上升咧，亦都係令到極端天氣咧係頻密出現啊，咁令到嗰個水浸咧 flooding 嘅情況咧，亦都會係非常之常見嘅。咁我哋可以睇到，譬如 IFC 嗰個，因為嗰個頭先講過嗰個地平線咧，沿海地平線係不斷咁提高啦。咁如果全球係真係上升4度嘅時候咧，大家都會睇到咧，嗰個 IFC 咧，我哋係會出現咧附近咧，會出現一個好嚴重嘅水浸。咁譬如話，你可以見到嗰啲中環碼頭啊，已經係全部蓋過咗啦。咁所以我哋會見到呢個極端天氣咧，就我哋相信咧，就唔需要話去再即係啊用好多個着物去講，因為我哋都感受到。咁但係如果喺應用喺唔同嘅行業裏邊咧，譬如話喺公用事業、金融業、能源、呢個電信溝通，我哋會睇到咧唔同嘅呢一啲嘅現象extreme heat、water stress、flooding。wildfire 咁呢？大家都有，譬如話加拿大啊、澳洲啊呢啲，佢哋個山火嗰個災害係非常之嚴重。咁我哋會睇到咧，就係話對好多唔同嘅公司咧帶嚟嗰個嘅 cost 咧，呢個極端天氣咧係非常之大嘅。咁如果對金融公司嚟講，譬如頭先講過啦，保險公司咧可能係要有一個巨額嘅賠償啦。咁另外金融機構咧，亦都可能就要睇翻當佢哋係譬如話做一啲嘅按揭嘅時候咧，咁要可能就係話都要留意到呢一啲，譬如話好似水浸嘅影響啊，大家都記得譬如喺嗰次極端天氣咧，咁譬如領展咧，亦都係花咗好多資源咧，去希望令到佢哋嗰個商場咧唔好再受到啲咁嚴重嘅超級水浸。咁咧喺全球嚟講咧，我哋都知道啦，咁呢個極端天氣咧，其中一個重要原因咧，就係來自大家都知道嗰個 carbon dioxide 嘅呢個嘅釋放啦。咁其實如果你話過去差唔多超過100年以上咧，其實來自
最多嘅排放咧，其實我哋可以睇到啦，頭三個國家咧就係美國、中國同埋俄羅斯。咁其實當然啦，佔絕大部分咧，我哋見到係美國嘅。嗱，內地嘅情況咧，我哋可以見到咧，當然啦，我哋理解到內地其實變化好大嘅。咁大家會睇到咧，譬如呢幅圖上邊咧，以中國為例啦，雖然咧嗰個排放中國同美國嘅排放量咧，因為中國係牽涉好多製造業，不過所以個排放量係高。不過大家亦都睇到咧，其實喺嗰個嘅佔比裏邊咧，美國咧依然係一個最大嘅比重嚟嘅。咁而喺內地嚟講咧，咁因為始終過去嗰二三十年咧係一個即係改革時期，好多工廠等等啦，所以咧煤咧依然係一個好重要嘅成分。不過大家可以留意到呢幅圖咧，亦都可以睇到咧，正正就係喺今次嗰個能源危機咧，亦都反映到就係我哋內地咧行嘅方向咧係亦都係非常之正確，就係話大家可以睇到咧，其實煤嗰個比重咧過去嗰20年咧其實不斷咁減少嘅。而我哋亦都有多新能源，包括太陽能啦、風能啦，或者係其他嘅水利啊，或者係呢個核電啊，其實個百分比咧已經係慢慢不斷咁拉闊咧，係差唔多去到1/3嘅。咁呢一個亦都係即係證明咧，我哋呢一個嘅國策咧係非常之正確，特別是喺今次嗰個伊朗嘅危機之下咧，咁令到我哋中國咧就唔係話係極度依賴咧呢一個嘅石化能源。咁所以可以見到啦，譬如呢個例子就喺內地嚟講咧，都大家都會有陣時見到有係非常非常之多咧嘅太陽能板啦。咁喺內地嚟講咧，亦都係啦，我哋呢一個碳中和嘅目標啦。咁希望咧去到2035年咧，我哋去到碳達峰啦。咁亦都係希望咧再過若干嘅時間咧，我哋希望咧就可以去到咧超過1/3咧嗰個能源咧係來自呢一啲嘅新能源。咁譬如頭先都提及過啦，咁呢個就係內地嘅能源嘅分佈啦。所以大家會見到嗰個石油咧，其實我哋已經係控制咗係一個只係佔1/4嘅啫。咁喺呢個碳排放之下咧，大家都理解啦。其中一個咧喺我哋應用喺金融嘅場景裏邊咧，就係呢個碳市場係啦。咁喺亦都係喺之前咧港交所咧，亦都係推出一個咧我哋叫做 Core Climate 嘅呢個自願嘅碳市場啦。咁當中其實喺上面咧有好多唔同嘅啲 project，而呢啲 project 咧可能係會透過植樹等等嘅項目咧，可以咧係吸住一啲碳，而將呢一啲嘅碳咧嘅信用作用咧，就喺呢個交易所裏邊咧就做買賣。咁可以清楚見到咧每一個 project 佢裏邊嘅時間詳細情況。咁當然啦，details 咧我哋亦都會喺個課程裏邊咧同大家再詳細分享。咁呢一啲嘅碳排放嘅交易咧，因為全球嚟講嗱，暫時咧未有一個嘅我哋叫做環球嘅標準 global standard 啦。咁但係我哋可以見到咧，主要圍繞住咧有美國啦、歐洲啦、內地嘅一啲標準。咁而大家都可以睇到咧，過去呢幾年咧喺歐洲嘅碳排放嗰個嘅碳價咧，其實個趨勢你都見到咧，都係上升緊。咁因為大家都理解啦，近呢幾年咧，特別是喺特朗普執政之下咧，喺美國嚟講咧，相對咧佢冇咁強調 ESG 啦。咁但係我哋亦都睇翻同好多業界嘅接觸，歐洲同埋亞洲區咧，其實依然咧係非常之重視 ESG，而我哋都見到嗰啲嘅資金咧，其實係繼續係投入喺呢一啲嘅唔同嘅領域裏邊嘅。咁以歐洲為例啦，咁好多標準都係來自歐洲啦 ESG。咁我哋睇到就係喺投資喺 ESG 裏邊嘅一啲嘅板塊咧，咁無論係一啲嘅real estate 基建private debt private equity 咁其實都見到有一個好明顯呢個增長嘅。咁過去嗰10年咧，其實嗰個平均嘅嗰個複利嘅增長咧係到19.7%嘅。咁以中國為例啦，我哋亦都係有好多唔同嘅新能源啦，咁包括大家而家都好認識嘅電車啦。嗱，咁其中咧寧德咧，大家都知道係內地嚟講，亦都係全球最大嘅其中一個嘅儲電同埋呢個電池嘅一個嘅好出名嘅公司啦。咁咧，我哋中國嘅電車咧就已經係實現咗係非常之快啦。咁其實而家講緊咧，寧德咧係發展咩咧？電船。
係啦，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咁其實喺海裏邊咧，而家好多船咧，其實依然係以燃油去做嘅。咁但係呢個亦都係內地咧其中一個咧一個目標，就希望咧去到咧一段時間啦。以全球嚟講環球嘅航海嘅機構咧，佢哋預測咧希望可以去到2050年咧，有3%咧嗰個嘅全部嘅船運咧係可以去到用電嘅。咁而呢一個咧，我哋叫 global electrification mega trend 咧，我哋都相信繼續，而我哋都好高興見到咧，內地咧其實喺呢方面咧係做咗好多好多好多功夫。咁咧喺呢一個嘅 ESG 裏邊，第一個嘅 E 啦，咁我哋都會睇到咧，其中喺過去呢幾年嘅變化喺呢個 World Economic Forum 裏邊咧，就發覺咧可能我哋喺2年前同樣 compare 翻，如果咧我哋過去2年同埋過去呢個十年咧，我哋發覺大家而家好關注嘅情況咧，亦都好唔同啦。咁第一位咧係頭先講過啦，係極端天氣啦。咁第二咧就係一啲多樣化嘅生態。第三咧就亦都係一啲對環球嘅地球嘅影響啦。第四就係一啲自然嘅資源啦。咁所以咧喺我哋嗰個嘅 ESG 裏邊咧，暫時都係 E 咧，相對咧係嗰個嘅比重咧係會多少少啦。咁 S 咧就包括可能係一啲DEI inequities 咁樣啦。咁而 G 咧就會牽涉到好多一啲唔同嘅social issues或者係一啲咧係directorship 裏邊嘅一啲 items。咁當中亦都牽涉到就係話一啲我哋叫做 responsible investing，或者我哋而家叫做 ESG investing。咁亦都係喺我哋ESG 裏邊咧，同嗰個可持續金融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咁喺我哋嘅課程裏邊咧，亦都有一個獨立嘅課程係專講 ESG investing 啦。咁當中裏邊咧，我哋會牽涉到嘅就係話點樣做一個嘅 screening 啦，同埋點樣係去篩選一啲公司，特別是咧係點樣。公司因為如果呢一啲嘅基金係想 ESG 基金係想投資你公司咧，更加要點樣強化你公司嘅 corporate engagement 啦、shareholders action 啦等等嘅嚇。咁其實當中亦都甚至乎有一啲我叫 impact investing 嚇。咁呢度我哋課堂裏邊咧都會再同大家詳細去分享。咁其實即係頭先所講啦，喺亞洲區嚟講咧，其實我哋見到咧嗰一啲嘅 sustainable fund flows 咧，咁其實過去呢幾年咧，都好穩定，同埋嚟緊呢，我哋見到啦，其實就算2050嘅趨勢咧，都係向上嘅。咁當中嚟講咧，其實內地咧係佔一個好重要嘅比重啦。咁我哋香港咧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咁特別是喺15嘅即係今年係開局之年啦，亦都係佔一個好好重要嘅地位。咁等陣先，我哋會再講多少少同大家。咁我亦都睇到啦，喺嗰個可持續嘅資源之下咧，咁亦都係睇到咧，就係話嗰個嘅 energy transition 啦、climate hazards 啦、一啲 finance gap 啦、一啲嘅我哋叫做 carbon markets 嘅 development 咋。咁呢一啲咧都係我哋可以睇到咧，好多時咧嗰啲公司咧，佢哋而家嗰個 adaptation plan 咧，其實都係非常非常之不斷咁增加㗎啦。你可以見到譬如話utilities 啦、energy 啦、real estate 啦，咁以香港為例啦，其實除咗交通工具咧，碳排放最高嘅咧，其實就係物業啦。咁所以咧喺頭先都講過啦，我哋都知道其實 ESG 同嗰個金融嘅發展咧好緊扣嘅。咁因為當中始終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要做好 ESG 咧，就係要需要啲資金啦。咁所以喺幫助呢啲資金嘅發展咧，就係一個 sustainable finance 裏面好重要，其中就係 green bonds。咁喺內地嚟講咧，其實嗰個綠色債券咧，其實都係發展非常之蓬勃嘅。咁喺嗰幅圖上面，大家都會睇到啦。譬如話喺綠色債券嚟講咧，其實內地嗰個發行嘅比重咧，已經係跑贏咗呢一個嘅德國法國英國或者美國等等嘅。咁而香港嚟講咧，其實我哋亦都係咧喺亞洲成個區內咧發嘅 ESG 債咧，亦都係持續過去幾年咧係 number one 嘅。咁所以咧，我哋都因應呢一個嘅趨勢咧，其實正如頭先所講啦，喺亞洲區同埋歐洲地區咧，其實對 ESG 咧嗰個嘅需求咧依然係非常之強嘅。咁換言之，即係話對 ESG 嘅 talent 對相關認識嘅人才咧，其實亦都係持續嘅。咁包括一啲其實成個 ESG 裏邊咧，
我哋會睇到嘅就係一個減碳啦，decarbonization 啦，循環經濟 circular economy，即係話我哋點樣可以做多一啲嘅唔同，特別係供應鏈啊，或者係環保資源上邊咧，可以加強呢一個嘅循環嘅作用。social impact 咁呢個DEI 啦，human rights 啦，咁都係social issues 等等啦，呢啲都係其實我哋都會關注。咁另一個就係頭先都講過啦，就係將 ESG 同 finance 裏邊我哋做一個結合，就係 sustainable finance。咁當然啦，我哋課堂亦都會同大家講翻，特別是而家嘅 AI 啊、blockchain 啊，其實呢啲都好重要嘅工具咧，去幫我哋去收集 ESG 嘅數據。咁頭先講過啦，如果相關嘅一啲嘅 talent 咧，我哋根據市場嗰啲報告啦，同埋同啲業界嘅分析啦，都睇到，譬如話可能係我哋需要一啲相關嘅專才係寫翻一啲emission report 或者 ESG report 啦。咁特別是啱先會提到嘅喺港交所嗰個上市條例嚟講咧，其實今年亦都開始實施咗啦，就係 Scope 1、2、3咧。其實都要涵蓋嘅一啲大市值嘅上市公司報告。咁換言之咧，呢一啲我哋叫做 sustainability reporting 啊，同埋相關嘅 compliance 咧，其實都要遵守㗎啦。咁換言之咧，呢一啲嘅上市公司咧，亦都要即係需要相關嘅人手啦，係要認識呢一啲嘅資料啦，呢一啲嘅知識啦，同埋呢啲 compliance 嘅要求。咁另外咧就係 consulting role 啦。咁因為譬如大家會見到啦，如果上市公司咧，佢哋係要遵守港交所嗰個 ESG 嘅規限。咁換言之咧，如果當上市公司咧，佢要外判一啲業務出去，譬如話可能佢有一個業務係想外判咗俾一間清潔公司嘅，咁可能咧佢同時間咧佢都要要求呢間清潔公司咧係有相關嘅 ESG 嘅一啲嘅 compliance。因為外判嗰部分咧，其實都要包括埋喺呢啲 ESG report 裏邊。咁所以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咧，嗰一個嘅當上市公司要做嘅時候咧，其實社會裏邊下游嘅中小企咧，其實無可避免咧都係要跟隨。咁所以更加變咗咧我諗唔同嘅公司咧，當佢哋想話 bid 呢啲 tender 啊，或者係想接呢啲 project 嘅時候咧，其實佢都要有相關 ESG 嘅知識。咁當然啦，另一種咧就係 Green Finance Specialist 啦，咁就係我哋講緊可能喺銀行裏邊啦，咁亦都有啲相關嘅對綠色金融好熟悉嘅人咧，無論係發債啊，或者係銀行嘅貸款啊，或者係一啲綠色金融嘅產品啊，或者係基金咧等等咧，都需要相關嘅人才。咁所以我哋頭先都睇到就係話，喺金融業裏邊啦，咁呢一啲嘅 ESG integrations 啦，要做啲 risk management。咁如果除咗金融業裏邊咧，其實喺譬如話，就算係一啲嘅公用事業啦、科技啦、呢一啲嘅高性能嘅製造業啊等等咧，其實都需要相關嘅 ESG 嘅技術同埋知識嘅。咁呢個咧亦都係其中一個嘅人才嘅報告啦。咁就係話，亦都係咧其實香港嚟講咧，金管局啦，咁亦都係好鼓勵咧去呢啲金融機構咧係繼續去累積呢一啲 ESG 嘅人才。嗱，咁喺成個 ESG 牽涉到finance 嗰部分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咧，我哋叫做 ISSB International Sustainability Standard Board。咁因為佢亦都係去一個我哋叫國際嘅其中一個嘅好關鍵嘅標準啦。咁呢個標準咧，我哋亦都係港交所咧所接納嘅。所以你可以見到，好似我哋之前講嘅 Scope 1同埋 Scope 2咧，呢啲標準咧其實都係涵蓋咗。換言之咧，上市公司咧亦都係要根據呢啲標準咧去寫佢哋嘅報告。咁喺我哋嘅課程裏邊咧，我哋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個案啦。咁同埋我哋嘅導師咧，其實佢哋本身都甚至乎好似 Alvin 咁，佢本身都係喺港交所裏邊咧，曾經從事呢一方面嘅工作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咁全球嚟講咧，其實喺嗰個唔同嘅 adaptation 嗰部分啦，咁但係就因為頭先講過啦，喺全球嚟講咧，有好多唔同嘅地方，佢有唔同嘅標準。不過暫時嚟講咧，ISSB 咧都係一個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標準。就頭先都同大家講過啦，喺今年嚟講咧，所有嘅 large cap 香港上市嘅公司咧，都要遵守呢個港交所嘅 ESG reporting code。係。咁換言之咧，即係話可能如果你係上市公司裏邊嘅一啲同事，特別是係 investor relations 啊、IR 啊，或者係secretary 嗰部分咧，就更加需要呢一方面嘅知識咧，去配合嗰個嗰個報告嘅撰寫啦。咁所以呢部分咧，我哋亦都會喺課程裏邊咧，詳細同大家講解翻呢一部分嘅需要嘅要求。
咁另外咧，證監會咧亦都係啦，喺 ESG 裏邊咧，亦都係就係有一啲嘅要求。如果你嘅基金咧係一個 ESG fund 嘅時候咧，係有一啲咩嘅 compliance，基金經理啊、基金公司啊，都係需要係去滿足，咁先至可以咧係叫做一隻 ESG 嘅基金啦。如果唔係，大家都成日都聽到咧，仲有啲 green washing 嘅現象。咁所以咧喺金管局嚟講咧，亦都係有一個嘅我哋叫做可持續金融嘅行動嘅計劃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銀行業啊，都係非常之去支持呢一個咧。第一淨零排放啦，第二就係可持續嘅投資嘅組合啦，第三就係淨零嘅融資啦。咁呢啲都係銀行業咧都係需要相關嘅人才咧去幫佢哋發展呢啲可持續發展嘅融資。咁所以咧喺政府角度嚟講咧，亦都有一個綠色同埋可持續金融嘅跨機構督導小組啦。咁大家都會見到，其實所有嘅監管機構，香港嚟講，港交所、金管局、證監、保監、積金局，其實咧都係非常非常支持呢個綠色金融嘅發展。咁我哋講咗咁耐啦，咁我哋翻嚟咧，今日同大家亦都係講翻我哋嘅課程啦。咁成個 sustainable finance 裏邊咧，其實我哋可以大致上嚟講涵蓋咗 ESG 啦。而 ESG 嚟講咧，我哋其中E 咧，其中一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啦。咁所以而呢個元素裏邊咧，亦都包括咗好多一啲唔同嘅 finance 裏邊嘅元素。咁所以今日咧，亦都好高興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 Hong Kong U Space 一個新嘅課程 Postgraduate Diploma in ESG and Sustainable Finance 係啦。咁我哋呢個課程亦都係俾part time 嘅同學啦去修讀嘅。咁亦都希望可以咧係俾一個best practice 係 ESG 同埋 Sustainable Finance 嘅啲經驗同大家分享啦。亦都希望可以大家好快咁 build 到一啲 in demand 嘅 ESG skills。成個課程嚟講咧，我哋係有5科去組成。咁呢5科咧，就每一科嚟講咧，我哋做咗13堂，每堂就係3個鐘啦。咁就大家會見到第一科咧，就我哋叫做一個foundation of ESG 啦，俾大家一個overview 啦。咁第二科咧，我哋就會係講解翻以港交所做一個最基本嘅例子，一個 platform 去講解翻 ESG 嘅 regulations 係啦。咁而當我哋理解咗啲 regulations 同埋 compliance 之後咧，我哋到第3課咧，我哋就可以幫公司咧係選寫一個 ESG 嘅報告啦，甚至乎一啲 climate 嘅 strategies 啦。咁而第4部分亦都係牽涉到，即係希望大家了解多少少 ESG investing 啦。咁當去做 investing 嘅時候咧，佢哋有啲咩 guidelines 啦，有啲咩嘅 compliance 要遵守啦，同埋最新 ESG 裏邊嘅發展。咁第5課咧，其實都係希望可以大家融合到咧呢一啲嘅知識咧，喺一啲唔同層面嘅行業裏邊，無論製造業啊、consulting 啊，一啲嘅 corporate sustainability 同埋 ESG management 嘅 skillset。咁所以課程嚟講咧，我哋都希望可以俾到大家一個 global 嘅 ESG framework、disclosure requirement、ESG 嘅 reporting 嘅選寫嘅技術、sustainable finance 嘅 model instruments 同埋咧一個 sustainability 嘅 management 嘅 skillset。咁課程嚟講咧，我哋亦都係有好多資深嘅喺業界，會有好多經驗，無論係可持續金融或者 ESG 嘅導師去教授啦。咁所以我哋亦都有好多一啲 real world 嘅 case 啦。咁同學最快可以大概係1年鬆少少嘅時間就可以完成呢5科啦。咁課堂裏邊咧，我哋亦都有多唔同嘅 case studies 係去俾大家去做嘅。每一科嘅 assessment 咧，我哋大致上咧，我哋1/3係 exam， 大致上2/3咧就係做一啲嘅 project 或者 assignments 咁樣嘅。咁即係頭先同大家講過啦，可能同學有啲係做緊 ESG 啦，或者我都想希望會唔會有機會係加入 ESG 呢個行列咧？咁香港嚟講咧，正如頭先同大家分享咗咧，咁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機構都要請 ESG，包括係 management consulting 銀行又或者啲我叫 ESG analyst sustainable finance 嘅 executive 等等嘅。我哋入學要求咧就係同學本身有一個我哋嘅 degree 啦，或者本身你有一啲嘅 professional qualification，譬如可能你係一個會計師啦，或者你有 CFA 啦，咁就我哋本身咧就係亦都會因應同學咧一啲唔同嘅入學要求去考慮嘅可以。咁我哋亦都會邀請好多一啲唔同嘅嘉賓講者同大家去做分享。咁我哋亦都會邀請同學咧去參加我哋一啲嘅唔同嘅專題講座希望大家認識多啲 ESG 啦。
導師上面咧，我哋亦都好高興啦，我哋有 Dennis 啦，咁就係啲DBS 嘅 Senior VP，咁 Dennis 擁有超過20年咧，係喺呢一個嘅Sustainable Finance 啦，同埋 ESG 嘅。Mr. Alvin Chan 啦，咁 Alvin 本身咧就佢亦都係前任咧港交所裏邊咧係負責 ESG 嘅 Compliance 嘅 Executive 嚟嘅。咁佢都曾經擔任咧係一啲嘅唔同嘅非牟利嘅組織嘅嘅 research 嘅 head 啦，咁啲主要圍繞住咧都係 ESG 嘅研究。另一位咧就係 Dennis Wu 啦，咁 Dennis 咧就係呢一個嘅Allied Sustainability Environmental Consulting 嘅 CEO 係啦，咁 Dennis 亦都擁有超過30年嘅經驗啦，喺呢一個嘅Sustainable Finance 啦。一個嘅 venture capital 啦，同埋 ESG 嘅咁佢同時間咧，亦都係咧而家咧係現任上市公司AEC Group 嘅 CEO 同埋 Executive Director。咁亦都包括我自己啦，我係 Ringo Chan，我喺香港啲 Space，我係執教超過20年啦。咁本身我亦都係有一啲嘅 research 咧，係同呢一個 ESG 係相關嘅。時間表上邊咧，我哋嚟緊咧就會係7月嘅最新嘅 intake 啦。咁我哋第一課咧Foundation of Module Foundation of ESG and Sustainable Finance 咧，我哋就會係逢星期二7月21號開始夜晚上堂嘅。咁我哋每堂就係3個鐘啦。咁上課地點咧可能係金鐘啦，或者係銅鑼灣嘅教育中心。咁 Module 2咧 ESG Regulations and Compliance Framework 咧就會係逢星期五就7月24號開始上堂，都係7點至10點。咁我哋每一科嘅學費咧就係1萬蚊啦，所以因為我哋個科我哋個課程由5科組成啦，所以全部學費就係5萬蚊啦。咁我哋同學亦都可以用到呢個持續進修基金嘅資助嘅。如果你未用過咧，第一次用即係你未用過咧，咁最多嘅資助額咧係25,000蚊。咁我哋課程咧亦都係納入咗咧呢一個嘅QF Level 6嘅課程嚟講咧，我哋都要用英文為主要授課語言啦。咁我哋所有嘅 assessment 咧都係會用英文嘅。咁學習上面咧，同學亦都係可以申請 Hong Kong U 嘅Readers 嘅 Library Card 啦，或者我哋亦都有我哋 Hong Kong U Space 嘅 Online Learning Support 俾同學。同學咧，亦都咧係可以申請一啲 exemption 嘅。咁我哋有5科咧，最多咧可以有2科嘅 exemption。exemption 嚟講咧，好視乎就係你本身係咪有相關嘅即係譬如話以前讀過相關嘅學科，而係同一個 similar 嘅 QF level 啦，或者我本身咧可能係讀過一啲嘅專業嘅認可嘅一啲嘅學科，可能係譬如 CFA ESG Investing 啊，或者咧係香港嘅頒發嘅 ESGCP 嘅 qualifications 啊。咁呢啲我哋都會 case by case 咁樣去 assess 翻一個 course exemption 嘅可能性。咁啊，Hong Kong U Space 都好高興咧，係獲得歐洲咧其中喺持續進修教學裏邊咧嘅一個國際認證嘅標準。咁我哋所有嘅同學咧，亦都係可以用到我哋 Hong Kong U Space Career Space 一個咧，係幫大家咧進一步發展你嘅個人嘅事業嘅一個入門網站。咁我哋7月份嘅 intake 咧，我哋嚟緊咧就5月尾就會截止報名㗎啦。咁我哋大概係7月中咧就7月21號咧就會開班。咁如果大家有啲即係咩問題咧，佢哋都可以隨時而家開咪問翻我啦。咁又或者如果之後想有咩其他問題咧，都可以 email 俾我啦，或者打呢個電話或者 WhatsApp 俾我都得嘅。咁今日咧好多謝大家嘅時間啦。咁亦都係啦。如果有興趣咧，就頭先我講嘅資料咧，其實絕大部分咧都可以喺我哋嘅網站嗰度揾到嘅。咁大家亦都可以掃一掃呢個 QR code，咁就可以去到我哋 Hong Kong U Space 嘅網站啦。有興趣咧，亦都係可以喺我哋嘅網上邊去做報名嘅。咁亦都好高興，如果今日嚟參加講座嘅同學咧，咁你可以 send 翻個 email 俾我咧，我哋亦都可以幫你咧係豁免咧150蚊嘅報名費嘅。咁好多謝大家今日嘅時間咧，我見時間都差唔多。如果同學有咩問題咧，可以隨時開咪咧，或者係喺 chat room 裏邊問我嘅。咁如果有問題咧，可以喺 chat room 啦，或者係開咪問都得嘅。
好，咁如果同學冇問題咧，就再次多謝大家今日嘅時間啦。希望都會希望可以喺課堂裏邊同大家再分享更加多嘅 ESG 啦。Thank you，拜拜。